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相信大家都去茶餐廳食過早餐係咪？嗱，我咧就好中意嗌沙爹牛肉麵嘅。咁今日咧就將呢個茶餐廳版嘅沙爹牛麵咧，就將佢呈現喺大家觀眾面前。好啦，首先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嗱，喺我右手邊咧就有出前一丁啦，跟住呢件牛肉新鮮牛肉嘅，咁啊就係牛冧個部位，咁啊。配菜啦，配料啦，咁啊有乾葱啦、薑、洋葱粒、蒜蓉、少少辣椒粒。嗱，呢個 paprika 即係紅椒粉啦，咁純粹係攞色啫，唔辣嘅。咁啊，呢個有海鮮醬啦，有粒嘅花生醬、芝麻醬，同埋呢個蠔油、少少黑椒碎、雞粉啦。咁啊，沙爹醬唔使講啦，跟住沙爹醬之餘咧，我哋都要落少少油咖喱嘅喎。嗱，醃牛方面咧，啱啱提過啦。如果想好食滑啲咧，一定要落少少梳打粉。咁落幾多咧？轉頭分曉。切完之後醃咗先。大家有冇睇少醃牛肉喎？如果醃得唔好咧，煮嗰陣時幾叻都冇用。係啦，嗱，牛肉先擺落嚟先，跟住咧我哋要喺碗度裝啲調味料。醃嗰啲調味料擺落呢個碗撈勻先好擺牛肉度。嗱，今次我話明話要落梳打粉啊嘛，咁我就唔怕落鹽嘅，用鹽去醃都唔驚韌嘅。嗱，我俾個比例大家，豬雞牛羊海鮮度咧，如果1斤計咧6百克計咧就4克鹽。如果4克鹽咧，即係平羹就係4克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半斤啊嘛，半斤咧就半茶匙到，即係2克到啦，2克鹽。糖咧就2克，咁而家我哋半斤，即係1克左右啦，係啦。嗱，雞粉咧1斤都係4克，但係而家我哋半斤咪即係2克啦，2克就半茶匙到啊，係啦。呢個梳打粉咧，我哋嗱攞嘅時候咧一定要扼散佢，跟住咧我哋攞半茶匙。因為梳打粉咧1斤計咧都係4克啊嘛，咁我而家半斤2克。咁啊，半茶匙撈勻先，跟住咧落少少嘅黑椒碎。嗱，醃肉咧，通常我哋要落水，如果唔落水咧，好鞋嘅。咁個比例就係1斤計咧，即係600克咧，我哋又落2兩水到啦，係啦。甚至如果啲牛肉乾身啲嘅、靚啲嘅，我哋可以落到3兩都唔緊要。咁我哋而家半斤啊嘛，咁半斤咧呢度咧就係80克，即係2兩度。我哋攞少少水去開勻呢個調味料先，好啦，跟住咧撈落去呢兜牛肉度。哇！呢個牛肉新鮮牛啊，顏色好靚，好紅潤。跟住攪幾下咧，佢冇晒食晒啲水啦。一冇晒水咧，跟住我哋就要跟手即刻加翻啲水啦。入水咧，千祈唔好心急。要慢慢入，咁呢80克嘅水咧，我哋要分4-5次咁入，咁佢出嚟嘅效果先靚嘅。係啦，如果入水入多滯咧，即係超過佢負荷嘅份量咧，嗰啲水咧會褪翻出嚟啊。咁咧呢個就係過籠噶啦。咁如果我哋記住1斤就2兩水就啱啱好啦，冇水滴出嚟嘅，咁即係話證明佢嗰個食水能力好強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落翻少少生粉啦。嗱，生粉咧1斤計咧，我哋又落8克，8克咧，咁而家半斤嘛，即係4克啦，係咪？係啦，4克嘅生粉就啱啱好啦。撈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要加翻少少油。嗱，我啱啱有啲炸完嘢嘅油喺度，咁啊冇嘥咗佢。油咧可以多啲都唔緊要。咁我哋就準備炒醬啦。嗱，呢個炒醬嘅 tips 咧，就係要將呢4大天王咁啊，將佢爆香佢先好落其他醬。如果呢個步驟太心急，喺咁撩幾下，跟住落其他醬咧，就出嚟嘅效果咧就唔香噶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炒呢個苗頭嘅時候咧，個次序咧就薑、洋葱、蒜蓉、乾葱，先落薑先，跟住咧等2-3秒鐘。再落咗洋葱，點解洋葱要第2咧？因為洋葱佢糖係高啲啊嘛，咁所以就遲啲落咯。
係啦，咁我哋將兩樣嘢爆香咗先。我哋大啲羹，開始有少少焦香啦。嗱，好啦，開始有少少色啦，大家睇下。嗱，嗰啲薑咧開始焦啦，跟住我哋落埋其他配料啦，呢個乾葱啦、蒜蓉、跟住我哋最後落埋呢個少少辣椒落去。呢個辣椒咧，我又用指天椒嘅，咁樣半隻指天椒度。好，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俾少少黑椒碎去，半茶匙黑椒碎，唔好太多，太多咧變咗黑椒汁嘅喎。少少得啦。呢個黑椒咧會令到嗰個沙爹嗰個味道咧會更加出。啲料頭爆香啦，跟住落醬啦。嗱，呢個沙爹醬咧要落成1湯匙、2湯匙沙爹醬，跟住我哋俾半茶匙嘅油咖喱。呢個油咖喱咧，大家有冇睇少嘅？會令到嗰個沙爹醬咧顏色靚啲之餘咧，個風味層次會更加犀利。好啦，跟住有粒嘅花生醬1湯匙，芝麻醬咧1茶匙。大家會問我點解落花生醬仲落芝麻醬啊？唔同嘅，因為大家香度香味唔同嘅。嗱，如果落咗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咧，我哋食起嚟佢嗰個質感啊、香味會拉細個口腔度會耐啲嘅個沙爹味。好，跟住我哋撩佢先，由得佢慢慢去煮。我哋再落埋其他嘢先。好，呢個海鮮醬咧就1茶匙滿嘅，蠔油就2茶匙蠔油啦。你啱俾我用晒。好啦，呢個紅椒粉1茶匙紅椒粉，咁啊撞出嚟嘅顏色咧會靚好多啊！開中火啦，開中火慢慢剷香啲醬先。大家唔好心急，唔需要太早落水嘅，太早落水咧，反而個香味咧就出唔到嚟啦。我哋間房成間房都香晒，滿布晒呢個沙爹味啊！好嗱，而家我哋落埋水啦，水咧大約落200克度。我哋要落翻少少糖喎，呢個糖咧落2茶匙嘅糖，跟住咧落1茶匙嘅雞粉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啦，我哋要落翻少少老抽咧，調一調色啦。啱先黃色嘛，咁我哋要落少少老抽，將顏色就令到佢有少少深啡色咁 OK 啦。如果大家想份牛肉咧滑啲咧，咁而家將適量嘅牛肉擺落去，輕輕煮佢，大家煮佢1、2分鐘度咧，哇！呢啲牛肉咧就非常之滑，好似水煮牛啊、水煮魚咁樣。好啦，個沙爹汁搞掂咗啦，跟住我哋準備煎個牛肉。好，牛肉唔需要落咁多，太多咧佢起唔到焦啊，太多變咗炸牛肉啦。好，熄晒火先啦，煙出白煙咧，我哋將個火候閂細佢。哇！呢度夠幾多位啊？呢度起碼夠5位份量啊！將佢就擺落去啦，大約有10至12塊到，咁就 OK 噶啦。可以啊，如果唔想煎牛肉咧，大家可以將牛肉直接擺喺沙爹汁度。嗱，打沙爹汁咧，諗住食幾多就得幾多出嚟煮啦。係啦，咁啊個沙爹汁咧就有剩，唔需要一次煮晒嘅。因為佢用牛肉煮過嚟咧，就唔襟劑啊，就好易變啦。順帶一提啦，如果個沙爹汁食唔晒，點樣保存咧？就係擺喺雪櫃啦，擺喺菜櫃。
嗱咁啊都可以 keep 到一個禮拜嘅。咁如果超過一個禮拜咧就重新整過啦嚇。咁就冰櫃咧就冇咁好食，冰櫃拎翻出嚟咧就有個雪氣就唔好食嘅。知道底面有啲焦就 O K 嘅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跟住咧咪不少沙爹醬落去。OK 嗱，而家夠結身啦，我哋唔使再埋芡啦，因為如果埋芡咧就糊口滯就唔好食啦。嗱，我想問下大家，去茶餐廳會唔會有時加3蚊至到5蚊到咁啊？整個出前一丁咧，我咧就會啦，因為出前一丁，一出前一丁咧，同其他嘅麵咧係有少少分別嘅，浸住水，但唔好太多喎。如果個水咧超過面頭咧，就多滯噶啦。好，跟住我哋攞呢個麻油倒落個碗底度，好啦，轉頭我哋一撞啲湯落去咧，哇！嗰種麻油味啊出嚟好鬼正。跟住我哋倒埋呢包味粉落去啦。食出前一丁最緊要咩啊？呢包味粉啊嘛。我哋煮咗大約30-40秒到啦，已經開始散啦。咁佢一散咧，我哋準備可以上碗啦。哦，大家睇下，哇，好啲，食好啲，俾多幾塊佢，15蚊幾粒葱花，咁就搞掂啦。茶餐廳版嘅沙爹牛肉出前一丁，玩快搞掂啦。希望你哋屋企試下，咩意思啊？